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土哥出嚟咁啊，久違嘅2v8玩勘探。咁呢鋪雖然輸咗，但係咧係非常之靚嘅個配合。妮妮同阿叻叻嘅救人咧，叻叻打洞開槍，再俾粒波我啦。跟住妮妮就地下室救我，再幫我旋轉撞2次，非常之靚。咁啊，一開始呢個黑白應該同個小丑係開黑啊。咁啊，佢哋一齊追呢個作曲家啦。咁喺我角度就咁有啲位我盡量快少少啦。咁啊，睇下小丑未中佢腳咧，應該咁啊自己小心下先。呢度有得吸就吸佢，好斷咗佢腳。咁啊盡咗力啦，繼續收機。咁冇啦，佢哋兩個一齊追就應該呢個作曲家難啲。咁啊都要死啦，作曲家。好，咁我就繼續收機啦。咁啊黑白突然間過嚟追我啦。咁啊溜佢啦我哋。咁原來我勘探都溜得幾好喎嘅勘探。咁我哋有個飛輪，睇住佢幾時。咁啊黑白個白出都比較慢啦。咁佢哋又同我講話兩隻鬼一齊追我。咁喺呢度中一刀先。咁啊天助我也有部車喺度咁啱。咁啊擋咗小丑嗰個視線啦。咁啊我可以翻到槍，翻到板。咁呢度哇，直頭係無敵狀態。咁啊冇辦法，但係我唔小心拉咗去上掛嘅上凳嘅頭身嗰度，唔好意思。唉，咁啊佢把遮好準啊，冇啦要死啦。咁啊陣間睇下啊，咁啊妮妮就係交咗個波撞咗個腳啦。咁啊而家咧就準備睇下叻叻嘅視覺啦。好，精彩點一就喺度。咁啊叻叻非常好啦，佢就話佢就去買個波俾我。咁啊佢嗰粒波係霓虹燈嗰粒，我都想要嗰個皮，前鋒嗰個皮。咁佢買咗波俾我，咁隻鬼就飛咗翻嚟。咁啊佢呢下係超靚嘅，送波俾我啦，打洞啦，跟住未完，再嚟個開槍，哇靚到！咁啊黑白應該就死追我㗎啦，始終我上過掛，同埋佢咁呢度我哋攞個時殺吸一吸佢啦。咁佢金身，我哋即刻交波。咁呢下反應好快，非常靚嘅我呢個操作都，同埋特登想讚自己，但係都真係幾好。兜多個圈啦。可以嘅話，陣間嚟個翻槍加速。但係原來佢係風槍。好，等佢完吸暈嗰下，我哋再拉波。行得好快。OK， 入咗去之後，我哋可以繼續玩。好，冚個板。咁我估唔到呢度竟然計我冇嗰個後硬直。咁我哋仲有少少波啦。諗住就嚟死嘅啦。但係呢個距離因為佢小黑啦，所以我哋夠時間翻板。好，拉多少少波。算係避咗個搖鈴啦。但呢度應該冇啦，準備要死啦。好似仲有個飛輪。加速入埋呢塊板。但係佢有搖鈴啦。但係呢度冇啦。盡咗力啦，都溜咗好耐呢度。唔知出面發生緊咩事，但係就繼續啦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到今鋪第二個精彩位啦，就係妮妮嘅救人。嚟睇一睇啦。佢粒波拉得好靚，呢度嚟個無雙救先啦。好彩佢幫我擋到刀，同埋黑白交個金身。但係原來佢金身又好，哇！個回旋裝正啦，靚。未完喎。睇下我勘探視覺先啦。佢掉遮喺度。佢想取消個後搖，用呢下。好，妮妮。哇！呢下撞靚啦，又幫我停咗佢。最衰就佢有拋遮。佢有拋遮都係拉到翻呢個距離。
咁我望住佢拋遮咯。咁我哋前面有兩塊板入板。咁啊呢度唯有拉開距離。玩具雙想幫我擋刀啊，靚㗎 ，thank you 你。咁我又跳咗入去啦。咁我仲有一粒磁石，本身諗住攞磁石去掉去解佢嗰個吸魂嘅。哇！又金身啊！咁啊冇啦，盡咗力啦已經。咁啊，但係隊友嗰兩下救人真係神救援，係最近 2v8 應該呢一年內救得最靚嘅2次。咁啊，最尾都雖然輸咗啦，但係想帶俾大家睇就係呢兩度。咁啊，我又盡力扭計啦，隊友都報得好靚咯，又波救我，又幫我撞。好，咁啊呢鋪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條龜 Train。咁啊排位片再俾大家睇。